大家好，我係 Jackie Sir。搞掂咗直線同埋平面嘅交角之後呢，我哋就要去定義兩塊面之間嘅交角啦。Angle between two planes。圖中呢就有兩塊相交嘅平面 ABCD 同埋 BCEF。要揾兩塊平面嘅交角呢，可以分為3個步驟㗎。第一個步驟就係揾出兩個平面嘅交線 intersecting line。兩塊平面相交嘅話呢，就會有一條嘅交線 intersecting line，即係圖中嘅 BC 啦。第二步，我哋就要喺交線上面咧去揀一點，就例如我揀 Q 呢一點啦。第三步，我就由個交點開始，喺第一塊平面上面咧畫一條垂直於 BC 嘅線，即係喺 BCEF 呢塊面上面畫出一條垂直於 BC 嘅 PQ，然後再喺另一塊平面上面，從呢個交點出發，再畫一條垂直於 BC 嘅線。即係喺 ABCD 呢塊面上面畫出一條垂直於 BC 嘅 QR，咁 PQ 同埋 QR 呢兩條線嘅夾角 angle PQR 咧就係呢兩塊面嘅交角啦。根據以上嘅定義啊 ，angle ABF 同埋 angle DCE 咧都係呢兩塊面嘅交角嚟嘅。講完定義之後，我哋望望呢一隻角同埋兩塊平面嘅3個特性。第一樣就係望住呢隻角 PQR。中間嘅英文字母 Q 咧，係會喺兩塊平面上面嘅 intersecting line BC 上面嘅。另外頭尾兩個英文字母 P 同埋 R 呢兩點咧，就唔喺呢條 intersecting line 上面嘅。第二個特性，頭兩個英文字母 PQ 咧，係喺第一塊平面上面嘅線，最尾嗰兩個英文字母 QR 咧，會喺第二塊平面上面嘅線，而呢兩條線咧，都會分別垂直於 BC 嘅。第三，如果我將呢塊平面咧攤翻平 ，PQR 咧就會形成咗一條直線，而且佢會同 BC 一齊咧就會形成一個十字。咁我哋有個基本嘅認識啦，咁我哋一齊做一個簡單嘅測試。我而家就將咧 BCEF 呢塊面咧剪成一個三角形 PBC。問題嚟啦，圖中呢兩隻角 angle ABP 定係 angle DCP 咧，邊一隻角先係代表咗呢兩塊面嘅交角呢？我俾5秒時間你思考。夠鐘啦。事實上咧，兩隻都唔係。點解呢？咁我先睇 angle ABP 啦。首先我知道咧呢兩塊面嘅交線咧就係 BC。其次我知道咧 ABP 咧頭兩個英文字母 AB 咧就喺第一塊平面上面嘅線啦，而佢係要垂直於 BC 嘅。哦，咁冇問題啊，長方形嚟噶嘛。而後邊兩個英文字母 BP 咧就要喺第二塊平面嘅線啦，佢應該都要係垂直於 BC 噶。咦，但係 PBC 咧唔係直角喎，咁就有問題啦。咁所以 angle BPA 咧就一定唔係隻交角啦。咁我哋可以用相同嘅 argument 咧去證明 PCD 咧唔係交角嘅。好啦，咁邊隻角先係啊？咁答案咧就係從 P 呢一點畫一條垂直於 BC 嘅線，即係三角形嘅高啦。咁我叫呢一點叫做 Q。咁我揀完呢點之後咧，咁我再喺另一塊平面上面 ABCD 咧，再畫條垂直於 BC 嘅線，即係畫到 QR 啦。咁隻交角咧就係 PQR 啦。由呢個事例話我知啊，我哋揀個交角咧唔一定係揀最側邊嘅。如果佢其中一塊面咧係三角形嘅話，咁我哋應該係考慮三角形嘅高嘅。我哋做多一個例子，圖中 ABCDEFGH 咧係一個長方體。咁 part A 我哋就要揾咧 ABCD 同埋 ADHG 兩個平面嘅交角。第一步我哋就揾出兩個平面嘅交線 intersecting line。秘訣就係唔好睇個圖住，我哋先睇咗英文字母先。ABCD 咧同埋 ADHG 咧，大家都有 A 同 D 兩個英文字母噶，所以個 intersecting line 咧就係 AD 啦。好啦，咁我哋揾完交線之後咧，咁我哋再望翻個圖啦。第二步，咁我哋就喺個交線上面咧去揀一點。咁由於咧兩塊平面都係長方形啊，四隻角都係直角嚟嘅，咁所以我哋揀最側邊咧，我點咧就最着數啦。咁即係我係揀 A 或者揀 D 啦，咁我就揀 A 嘅呢點。第三步，我哋就由個交點出發，喺第一塊平面上面畫一條垂直於 AD 嘅線，咁即係 AB 啦。然之後再喺另一塊嘅平面上面畫條垂直於 AD 嘅線，即係 AG 啦。所以隻角咧就係 angle GAB 啦。如果你將兩塊平面咧攤翻平嚟咧，就會咁嘅樣嘅。咁你就會見到啦，GAB 咧係一條直線嚟嘅，而且係同 AD 係垂直噶。而我哋計數咧，我哋就會用到 ABGF 呢一塊面
同埋呢個 ABG 呢個直角三角形啦。如果你一開始揀嘅點咧係 D 點嘅話，咁隻角咧就會 HDC 嘅。跟住落嚟咧，我會同你做一系列密集式嘅練習，務求令你完全明白嘅。咁每一條題目開始嘅時候會有5秒時間俾你去諗一諗，然後再講答案。如果你需要更加多嘅時間咧，亦都可以暫停條片去諗一諗嘅。好，Part B，咁我哋今次就要揾咧 ABHE 同埋 CDEH 兩塊平面嘅交角。第一步，我哋揾出兩塊平面嘅交線 intersecting line。ABHE 咧同埋 CDEH 咧，大家都有 H 同埋 E 兩個英文字母，咁所以個 intersecting line 咧一定係 HE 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望翻個圖啦，睇下兩塊平面分別喺邊度嘅。第二步，我哋就喺個交線上面揾一點。咁由於兩個平面都係長方形啦，咁所以我哋揀 H 或者揀 E 咧都好方便嘅。咁我揀 E 呢點啦。第三步，我就由個交點出發，喺各自嘅平面上面咧畫一條垂直於 HE 嘅線。咁我就會畫到咧 AE 同埋 ED 啦。所以我哋要揾嗰隻角咧就係 angle AED 啦。又或者如果你一開始揀嘅係 H 點啦，咁隻角咧就會係 angle BHC 嘅。咁我哋試下將個圖咧攤翻平去睇啦，咁你就會見到 AED 咧都會係一條直線，而且係垂直於 HE 嘅。而計數啦，咁我哋就要用到佢側邊嗰塊面 ADEF 咁同埋 ADE 呢個直角三角形嘅。Part C，咁今次我哋就要揾咧 ABGF 同埋 MNC 兩塊平面嘅交角。第一步，我哋揾出兩塊平面嘅 intersecting line。咁我哋先望下啲英文字母啦。死火，今次冇重複嘅英文字母喎。咁我哋唯有直接咧就睇圖啦。我哋 highlight 咗兩塊面之後咧，咁你就會發覺個 intersecting line 咧其實就係 MN 啦。第二步，咁我哋喺 MN 上面咧去揀一點。咁兩塊平面咧，一個係長方形，一個係直角三角形。咁我當然要就咗個三角形先啦。咁由於 CM 咧就係三角形嘅高啦，咁所以我就會直接揀 M 呢一點啦。第三步，我哋由 M 呢點出發，咁我哋喺各自嘅平面咧畫一條垂直於 MN 嘅線，咁我就會畫到 CM 啦同埋 BM 嘅。咁所以我哋要嗰隻角咧就係 angle BMC 啦。咁如果將兩塊平面咧攤翻平就係咁嘅樣啦，咁你都會見到 BMC 咧都係一條直線，會同 MN 咧成一個大階 T 字嚟嘅。而計數方面啦，咁我哋就會用到咧 ABCD 呢塊面同埋 BMC 呢個直角三角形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就要將難度升級啦。今次咧唔再係長方體啊，而係一個正方嘅錐體 VABCD。換言之咧，ABCD 會係一個正方形嚟嘅。Part A，我哋就要揾 VAB 同埋 ABCD 兩塊平面嘅交角。第一步，我哋要揾出兩個平面嘅 intersecting line。咁 VAB 咧同埋 ABCD 大家都有 AB 呢兩個英文字母啦，咁所以 intersecting line 咧就係 AB 啦。然後就望翻個圖啦 ，highlight 翻兩塊平面。第二步，我哋就喺 AB 上面咧去揀一點。咁兩塊平面，一個係正方形，一個係三角形。咁當然就咗個三角形先啦。咁我就會喺三角形嘅 V 點拉條垂直線去 AB。咁我就叫呢點做 M 啦。換言之，即係呢個 VM 咧就係呢個三角形嘅高啦。由於咧佢係一個 right pyramid 嚟嘅，咁所以咧 VAB 就係一個等腰嘅三角形。M 咧亦都係 AB 嘅 midpoint 中間點。咁第三步，我就由 M 呢點出發，咁喺兩塊平面上面咧畫一條垂直於 AB 嘅線。咁 VAB 嗰塊面咧其實都畫咗㗎啦，就係 VM 啦。咁然之後喺 ABCD 塊面上面咧，咁我就要畫一條 MN 嘅線。咁 N 咧就會撳喺 CD 嘅 midpoint 嘅。咁所以我哋隻角咧就會係 angle VMN 啦。由上面去睇咧，你會見到 MN 咧係會穿過 V 喺地下嘅 projection，即係 O 啦。咁所以我都可以話呢隻角咧係 VMO 嘅。將兩塊平面攤開嚟睇咧，就會咁嘅樣嘅。咁你見到啦，VMON 咧就會係一條直線，同埋垂直於 AB 嘅。而計數方面，我哋就要用到 VMN 呢塊面啦，又或者用到咧 VMO 呢個直角三角形。好，Part B，我哋今次就要揾咧 VAB 同埋 VBC 兩塊平面嘅交角。
第一步，我哋揾個 intersecting line 出嚟先。VAB 咧同埋 VBC 大家都有 VB 兩個英文字母啦，咁所以個 intersecting line 就係 VB 啦。第二步，我哋就喺個交線上面要揀一點出嚟。咁首先啦，我哋應唔應該揀 B 點咧？梗係唔得啦，因為你見到咧 angle VBA 同埋 angle VBC 咧，大家都唔係90度，所以你揀啲點咧就唔着數嘅。其次，根據以往嘅經驗咧，我哋應該係攞個 VB 做底，然之後畫個三角形個高出嚟噶嘛。好啦，咁所以我就會畫到咧 AP 呢條線啦。咁我哋嘗試攤開呢兩塊面嚟睇啦。由於佢係一個 right 嘅 pyramid 啦，咁所以咧 VA 係會等於 VB 等於 VC 嘅。咁所以佢係一個繞形嚟㗎，case 嚟嘅。咁繞形嘅 diagonals 咧就會成一個90度喎。咁所以咁啱得咁巧咧 ，VAB 同埋 VBC 兩個三角形嘅高咧，都會咁啱穿過同一點啊 P 嘅。第三步，我哋由個 P 點出發啦，喺各自嘅平面裏邊加一條垂直於 AB 嘅線。咁啱啱揀 P 點嘅時候已經諗咗呢一樣嘢啦，咁所以我哋要嗰兩條線咧，就分別就係 AP 同埋 CP 啦。咁所以隻角咧就係 angle APC 啦。咁計數方面啦，咁我哋就可以利用翻咧 APC 呢個等腰三角形嘅。咁講到錐體啦，不得不講呢一種好特別嘅錐體嘅。呢個 VABC 咧係一個四面體 tetrahedron， 佢特別在咧就係 VA 就係呢個立體嘅高嚟嘅。咁換言之咧 A 咧就係 V project 落去 ABCD 個點嚟嘅。咁所以 angle VCA 啦同埋 angle VCB 咧都係90度。咁我哋就要揾咧 VAB 同埋 ABC 兩塊平面嘅交角。第一步，我哋 intersecting line，咁 VAB 同埋 ABC 咧，大家都有 AB 兩個英文字母啦，咁所以個 intersecting line 就係 AB 啦。咁望翻個圖 ，highlight 翻兩塊面出嚟。第二步，咁我哋就喺個交線上面咧去揀一點。咁兩塊平面咧都係三角形嚟㗎，咁我哋先處理咗三角形 VAB 啦。咁如果 AB 做底，V 拉條高落去，咁我叫呢點做 P，咁所以咧 VP 咧係 perpendicular to AB 嘅。問題係啊，三角形 ABC 個高啊，會唔會咁啱得咁巧咧？都係穿個 P 咧？咁事實係會嘅。我哋可以用咧三垂線定理 （Theorem of Three Perpendiculars） 去證明。又或者好直觀咁去諗啊，如果 VP 係 perpendicular to AB 嘅，咁佢個影 CP 咧都會係 perpendicular to AB 噶。好啦，咁我哋仲要留意多一點喎。咁 P 咧並唔係 AB 嘅 midpoint 嚟㗎。如果 AC 係唔等於 BC 嘅話咧，P 咧就會執埋咗一邊。咁所以就唔係嗰個三角形嘅 midpoint 嚟㗎，所以小心計錯數啊！好，第三步，咁我由 P 呢點出發啦，咁我哋就喺兩塊平面上面咧畫一條垂直於 AB 嘅線。其實你啱啱揀點咧就已經畫咗啱嘅線出嚟啦，咁即係 VP 啦同埋 CP，所以我哋要揾多隻角咧就係 angle VPC 啦。咁如果你將兩塊平面攤開出嚟咧，就會係咁嘅樣嘅。咁 VPC 咧當然係一條直線啦。好啦，咁我哋計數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利用到 VPC 呢個直角三角形啦。好，接住落嚟，我哋又將個難度升級啦。我哋挑戰一下呢個摺紙題先。圖中咧 ABCD 係一個平行四邊形 parallelogram。咁我哋沿住 BD 去對接咧，你就會得到右邊呢個 3D 圖啦。咁我哋就要揾咧 ABD 啦同埋 BCD 嘅交角。第一步，我哋去揾出兩個平面嘅 intersecting line。ABD 同埋 BCD 咧兩塊面都有 BD 呢兩個英文字母啦，咁所以 BD 就係兩塊面嘅 intersecting line 啦。又或者你知道佢係沿住 BD 咁樣對接噶嘛，咁所以 BD 一定係嗰個 intersecting line 啦。好啦，第二步，咁我哋喺 BD 上面咧去揀一點。做摺紙題咧，最緊要就係睇咧未摺起嗰時嗰個 2D 圖嗰個樣啊。記唔記得啊？如果我將兩塊平面攤開嘅話，咁我哋攞嚟計角我三點同埋兩塊平面嘅交線咧，就會啱啱好形成一個十字嘅。咁我哋可以調翻轉咧，利用呢個特點去揀一點咧，去方便我之後去計數嘅。咁所以我就會喺 2D 圖上面咧試下畫一啲垂直於 BD 嘅線出嚟，好似係咁。然之後我去揀一條係方便我去計數嘅。咁最合理啦，你應該會揀係穿過 A 或者穿過 C 呢兩條㗎，因為我可以直接利用到咧 AD 或者 BC 呢兩條邊去計數嘅。嗱，如果你淨係望住個 3D 圖咧，
你有可能都會識得由 A 咧拉條垂直線落去 BD 嘅，咁我叫佢做 AP 先啦。但係你就好容易咧會將 P 同 C 咧連咗線，然之後你就話俾我聽啦，APC 咪個夾角咯。但係 PC 咧同 BD 咧唔係成90度嘅喎，咁所以你呢個角咧係錯㗎，呢個係好多同學都會犯嘅錯誤嚟㗎，所以你要小心啦。咁其實啱啱減點嘅時候咧，咁我哋已經將啲線咧畫晒出嚟㗎啦。咁我叫我啲點咧叫做 QM 同 N 啦。咁所以隻角咧就會係 angle APQ 或者係 angle CMN 啦。咁我哋計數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係利用到 APQ 啦，又或者 CMN 呢兩個三角形嘅。咁做摺紙題咧，仲有個秘訣嘅，就係你可以利用考試提供嘅草稿紙去試一試，摺下實物出嚟，再對比一下咧，咁去 make sure 咧你自己諗出嚟嗰個 3D 圖咧係同現實係一樣嘅。咁當然啦，你有時間先咁做啦，冇時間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好啦，最難嗰款都俾你搞掂咗啦，叻仔！咁如果當中咧有幾題你係認錯咗咧，千祈唔好灰心。咁我啱啱學嘅時候咧，都覺得呢一課係特別難、特別抽象嘅。咁你只要做多幾次啦，將條片篤多幾次咧，咁你就會慢慢上手噶啦。俾心機啊！如果你中意以上嘅內容，希望我繼續做落去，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咧，會係最容易幫到我呢個頻道嘅方法嚟噶。我係 Jackie Sir，下次再見。